是最是好，亦賣力去追捕。扭曲規則變數，撕開灰色控訴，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感情密布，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奢求做到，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人藏着秘密情報，計算裏偵測不到，國火一刻感應到，瑣碎證據案情卻未愈合好，似傷口般疤痕兩道。離情若已沒回報，性格缺失的消耗，程度大概估計到。堅持命數，自我一個，走灰色的領土。佢家姐話 Tracy 已經自殺死咗，所以 Tracy 根本冇可能係殺人兇手。佢殺咗咁多個人，下一個就殺我㗎啦！我哋一直搞錯晒，以為兇手係個女人，原來兇手係丁遠浩。丁遠浩就係 Tracy。佢殺咗3個人，唔通有精神病咁就唔使坐啊？我一定會幫你媽咪攞翻公道，唔會再令你失望。sorry 啊，姑娘。唔緊要，唔緊要。我幫你揸住個盤先啦。啊，唔該晒。真係唔好意思喎。唔緊要。唔該。唔好意思。丁健浩，睇翻你嘅進展都 OK，今日嘅治療到此為止。我係咪可以好快㗎？嗱，我開俾你嘅藥咧，係可以幫你壓止你第二個人格阿 Tracy 去走翻出嚟嘅。你按時服藥，相信對你病情有幫助。喂，又瞓覺？哎呀，嚇死我！做咩你探人唔係嘛？大嘅利是，今日我 day off 啊，喺附近嘆茶，知你做嘢辛苦啊，醒你嘅。哇 ，Stone Sir， 點係啊？糯米雞正啊！你又知我最中意食糯米雞嘅喎。慢慢食啊！喂，個飯咩環境啊？食咗藥咧，情況都算 OK 嘅，睇嚟佢應該會合作，會肯落口供。話自己唔知自己有人格分裂咁咯，應該。咁你喺邊度買嘅？街口間。喂，做咩？唔食啊？我好肚痛啊，人啊！肚痛？要唔要去廁所啊？嗱，你唔怕嘅，交俾我。喂，真係拜託你，唔好意思啊！快啲去，快啲去，唔好講，快啲去。快啲！丁遠浩，你見點啊？係咪已經考慮清楚，想同警方合作，講個真相出嚟啊？你會幫我㗎？你知我無辜㗎，我冇殺過人㗎。你知㗎嗬？我真係冇殺過人㗎。你會幫我？你冷靜啲。我冇殺過人。你冷靜啲。真係冇殺過人㗎。我都想同 Tracy 傾幾句。點解啊？我同你講過，佢癲㗎嘛！我唔想再見到佢啊！因為除咗你之外，我哋仲需要同你第二人格落口供㗎。冇，我唔想再見到佢啊！我唔想再見到佢，你明唔明白啊？知
只有崔時先可以證明到你係唔知道佢存在㗎，知唔知？冇啊！冇啊！嗱，你聽我講，冷靜啲，靜靜咁坐喺度，叫崔時出嚟 ，OK？ 崔時，你咪崔時啊！有啲咩快啲講。快閃咩 Sir？丁遠浩肯合作俾口供未啊？我喺廁所啊！咩話？你喺廁所？我突然間搞長沙，咁邊個睇住羈留病房啊？好彩 Stone Sir 啱啱嚟探班。Stone， 你咁愛呢個男人，佢點樣對你啊？佢話同警方合作，講出真相，接受治療喎。咁即係話，崔時你將會永遠消失。你哋呢全部都係啲男人啊！Stone 聽電話啦，做咩唔聽電話啊？佢連些少舊情都唔顧，咁忘恩負義嘅人，你咪眼白白睇住佢撇你啊！唔好再講，唔好再講。快閃！我而家講緊嚟醫院，你即刻翻去睇住個犯。啲咁嘅賤男人，仲留佢喺世上做乜嘢？崔時，應該知點做㗎？崔時，應該知點做㗎？對唔住，你原諒我啦。點解你咁狠心？你明知我咁愛你，點解你咁狠心啊？點解？點解你咁狠心啊？我唔可以俾你咁做，你好啊！我就會永遠消失。我咁愛你，我要永遠同你喺埋一齊。快啲開門！快閃 Yes sir。丁遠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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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咩 Sir？丁遠浩！我頭先出去廁所之前，佢好地地，佢唔係咁。Stone Sir，你見到㗎頭先？冇事冇事。你對佢做過啲咩嚟？崔 Sir，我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嘅喎，我冇做過任何嘢啊，我淨係喺出邊聽緊歌。咩 Sir？喺個廁所入面揾到有2粒藥丸啊！我諗應該係佢自己冇食到啲藥，所以搞到佢突然間病發，所以。Stone，咩 Sir？咩 Sir？崔 Sir，做咩事啊？崔 Sir，冇事啊嘛？快閃，叫醫生嚟啊！快啲！咩 Sir？哎呀，崔 Sir，我腦入邊嗰粒瘤係咪又大咗啊？喺我心目中咧係大咗啲嘅。你而家咧應該保持心境平靜，唔可以太過激動。
因為你嘅情緒咧就會好影響你腦裏邊嗰粒瘤。如果激動嘅話咧，隨時會爆。咁係咪即係隨時會冇命？冇錯，係可以咁樣理解嘅。我建議你轉做文職，因為以你而家嘅情況咧，重案組嘅工作唔係太過適合，壓力太大，會影響到你腦裏邊嗰粒瘤。為咗你個屋企人，為咗你自己，你應該好好考慮下。唔好飲咁多啦，你飲咗好多啦。你俾我飲多少少啊！我好煩。我知個變態醫生自殺死咗啊嘛。佢唔應該咁死噶咯。我明啊，你諗住告佢，等佢得到應得嘅法律制裁啊嘛。咁但係依家咪仲好，唔使嘥納稅人啲錢去養佢。你明唔明我想講咩？我意思係你意思係丁元浩唔需要死啊嘛？但係你冇唔記得啊，3條人命啊！我唔理你丁元浩做定係 Tracy 殺都好，始終都係害咗3個家庭。阿娟咁辛苦，都係想個仔將來出人頭地啫。咁依家佢點咧？條命又冇咗，豪仔變咗孤兒。我唔係可憐嗰個丁元浩，亦都唔係話佢唔抵死。不過佢死，我覺得係人為嘅制裁咯。咩人為制裁啊？算啦算啦，我點講你都唔會明。唉，你俾我靜下。唔發生都發生咗咯，冇諗咁多。各位伙計 ，I'm back。Carson，係我買咗新鮮出爐嘅蛋撻，3點3㗎啦，咁啊 enjoy。咦 ，Carson，你條頸好翻晒啦？好翻好多㗎。咩 Sir？我知道丁元浩佢喺拘留病房嗰度自殺死咗，所以我想早啲翻嚟了解案情。啊，後生仔，你好中意做嘢喎嚇！其實究竟發生咩事咧？佢唔係接受緊藥物治療嘅咩？驗屍報告啱出咗，喺丁元浩個胃嗰度咧，只係揾到少量殘餘嘅精神科藥物啫。同時，我哋喺佢羈留病房個廁所入面揾到一粒藥，即係話丁元浩臨死之前，佢根本冇食到藥。我哋推測丁元浩冇咗藥物嘅控制之下，佢嘅 Tracy 人格就跳翻出嚟同佢自己本人爭執。驗屍官喺呢度話，喺佢條頸度發現咗有啲指甲造成嘅傷痕，應該係佢哋兩個爭執嘅時候造成嘅。其實姑勿論係 Tracy 殺丁元浩又好，定係丁元浩殺 Tracy 都好，佢哋都係屬於同一個身體，喺法律上面都屬於係自殺。我之前聽阿師講咧，佢話丁元浩本人係好想接受治療。我諗呢個謎咧，永遠都會解唔開噶啦。大家無謂再花時間去諗，蛋撻要趁熱食啊 ！OK， 我負責買飲品。多謝啊！喂。多謝萬歲。東 Sir， 去唔去飲嘢啊？唔會啦，我想諗下嘢。哦，唔阻你，拜拜。咩事？幫我閂門。咩事 ？Stone， 你又想同我講乜嘢啊？呢句説話應該我同你講。咩意思？咩意思？成單 case 究竟發生咩事？你最清楚。Sorry Sir， 我唔明你講乜嘢。咁我講得明啲啊。首先，丁元浩俾我說服咗，願意接受藥物治療。但係點解忽然間佢唔肯食藥，仲要喺快閃同護士面前扮嘢，將啲藥掠咗落個廁所度？仲有，我已經睇過醫院嘅調查報告，配藥程序冇出錯，由攞藥至到去到羈留病房都冇問題。但係護士就記得你曾經撞過佢，我已經翻睇過閉路電視錄影帶，你同丁元浩傾過偈。你有咩説話講？你講咁耐，你想證明乜嘢？成件事就係你處心積慮嘅計劃。你專登撞到護士，換咗啲藥，等丁元浩冇藥物控制情況底下情緒失控，跟住你使開快閃，你同丁元浩傾偈，引阿 Tracy 嘅人格出嚟，故意刺激佢，等佢對丁元浩動殺機。我同快閃翻到嚟羈留病房嘅時候，你就暗中將啲藥倒咗落廁所度。我冇估錯啊嘛？呢啲全部係你嘅幻想嚟嘅啫。我冇你講得咁叻，識得將啲藥偷龍轉鳳。係啊，丁元浩同我傾過偈嚟，佢係想同警方合作，想落口供。
跟住我同佢講，我 day off， 等阿快閃翻嚟先。跟住丁遠路同我講，佢係好唔開心，驚我病醫唔翻好。我想安慰佢咧，點知係見到佢粒聲唔出，坐喺床邊度，所以我唔想騷擾佢。我坐翻喺出邊聽歌，等阿快閃翻嚟。成件事就係咁，你滿意未啊？你講大話！丁遠浩如果唔開心，根本就唔會食藥，使乜扮嘢多此一舉啊？你同我都唔係醫生，點知佢心諗乜嘢啊？咩事？如果你有真憑實據嘅，點解頭先咁多伙計面前你唔督爆我啊？因為你係靠估，你驚講咗出嚟冇人相信你啊！係，我係冇證冇據，但係唔代表我嘅猜測係錯嘅。你真係過分咗喎！你咁冇證冇據嚟指證我，即係屈伙計啫！你而家真係好犀利，你連講大話都講到好似真嘅一樣，出神入化到一啲痕跡我都睇唔到。我諗你真係走火入魔，不過唔緊要，我仲信發你嘅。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如果你再係咁落去，我驚你出事。你而家越嚟越神化，你再唔係以前嗰個神探，樣樣都靠估喺度。其實上次 Kitty 單案，我已經有晒證據，可以控告阿 Stone 蓄意煽動主謀殺人滅口。可惜當時我心軟，放咗佢一馬。你10幾20年兄弟，好難選擇嘅。估唔到佢死不悔改，仲要繼續做判官。今次丁遠浩自殺，一定係佢搞出嚟。佢一次又一次咁樣做，我驚佢真係會變咗個魔警。佢日日抬住支槍，到時仲危險過啲悍匪。本來我仲諗住俾個機會佢，但係佢一錯再錯，知法犯法。而家唯一嘅辦法，我就要搜集證據，將佢繩之於法。真係要去到咁絕？我冇得揀。不過你哋今次咁大 conflict，Stone Sir 之後會對你起戒心嘅。你要捉到佢痛腳，就越嚟越難。佢防我啫，佢唔會防你㗎嘛。你要調組？我考慮咗好耐，我真係唔可以同 Master 再繼續合作落去。你哋好兄弟嚟嘅喎，有咩事慢慢傾，拆掂佢啦。使乜搞到調組咁嚴重啊？我都唔想。你都知啦，阿 Sir， 做警察係要講求服從性。Master 係我上司，佢講嘅説話我唔可以唔聽。不過我真係覺得好辛苦，所以我想申請調組。坐低慢慢傾。嗱，你講到咁辛苦啊，有咩實質例子啊？喺案件嘅處理手法，我哋分歧好大，係好多時未必係我啱晒，但我覺得佢好似好針對我咁，好似上次 Kitty 單 case 咁，佢一直唔滿意我辦案嘅方法，所以最終將我投閒置散，盡量唔俾我參與案件調查。你兩個本來好兄弟，搞到咁，比我想象中嚴重啊！嗱，我分析下，呢個會唔會個別事情？佢始終戴住有色眼鏡睇我，好似今次丁遠浩自殺件事咁咯。佢明明我 day off 噶嘛，我順路探個伙計啫。佢話我唔好啲睇住個飯，將所有責任推落我身上邊。Sir， 發生悲劇我都唔想噶，我只係覺得我真係好無辜。丁遠浩單 case 我都覺得純屬意外，佢嘅自殺冇人可以估得到。怪即係怪，點解快閃突然間要肚痛先嚟棘手啫？鍾 Sir， 你應該好清楚知道，我好中意警察呢份工，我真係唔想成日坐喺 office 度做埋晒文書工作。既然我同 Master 而家合作唔嚟，趁大家仲未反對，我先能退出咯。或者咁做，仲可以做翻個朋友。Sir， 麻煩你幫下手。你俾我考慮下。Thank you, Sir。Stone， 咁早翻嚟做嘢啊？早晨。嗱，我揾咗 Max Sir 嚟，佢話有啲嘢想同你講。唔好意思啊，我唔知你咁難受嘅。我已經同阿莊 Sir say sorry 咗。丁遠浩單 case 我係做得過分咗啲，所以專登喺莊 Sir 面前向你道歉。Sorry。你知 Max Sir 嘅性格啦，
佢肯咁樣 say sorry， 真係好有誠意嘅。你唔會再嬲佢噶啦嘛？都唔會嘅，我同佢10幾20年老友，佢咁做得嘢，我點捨得佢走啊？以後兩兄弟拍住上，咁先係噶嘛！大家好兄弟，點會有隔夜仇啫？一陣坐低飲杯茶，慢慢傾掂佢。Yes sir，我走先啦。Thank you sir。你以為揾阿莊 Sir 嚟過我一棟？你咪使旨意咁容易離開我。而家得2條路你揀，一係你就安分守己做個好警察，一係你就自動辭職。如果唔係，遲早衰喺我手。睇下點？佢日日就係咁坐喺度，一係就瞓覺，一係就唔出聲。辛苦晒你，豪仔，警察叔叔嚟探你啊！點啊 ？Sister 親手做俾你嘅蘋果批好冇味道啊？你仲記唔記得上次警察叔叔應承過你乜嘢？我話過，一定要幫你媽咪攞翻公道。今日我嚟就想話個好消息俾你聽，警察叔叔已經將殺死你媽咪嘅兇手捉到，仲令到佢得到應得嘅懲罰添。你媽咪在天之靈知道咗之後，一定會好安慰，因為佢終於可以攞翻公道。嗱，豪仔，以後你要堅強啲，做個男子漢，好好地生活落去，唔好令你媽咪失望。警察叔叔應承過你嘅事已經做妥，以後你對警察唔好再咁冇信心，唔好再失望，知唔知？嗱，聽我講，以後俾心機做人 ，OK？ 好啦，警察叔叔翻去做嘢啦，第日再嚟探你啊！入嚟。有冇阻住你做嘢啊？你唔係啊嘛？我打咗俾你15分鐘嘅啫，咁快上到嚟，你唔係真係咁急睇豪仔張卡啊？梗係啦，擔心咗咁耐，難得佢開心翻喎，梗係要即刻睇佢寫咩㗎啦。哇！你個名好易寫㗎，淨係得你個名嘅。啊！你哋啲男人真係小氣嘅，咁介意冇自己份嘅。我講下笑啫，只要紅仔冇事啊，我心就安樂晒啦。其實今次最大功勞嗰個係你嘅。我今日見到豪仔，佢掛翻個警章出嚟，我覺得佢唔單止開心翻，而且仲有翻鬥志。一定係用咗你嚟做榜樣，希望將來可以做一個好警察。好在個兇手得到應有嘅懲罰，豪仔先對警察冇失去信心。阿鐘啊，你睇呢條數睇啱唔啱？啊！我終於明白點解你咁快上到嚟啦，原來另有目的嘅。出去啦，唔好阻住我做嘢啦。拜拜。拜拜。阿君。點解你會上嚟嘅？係啊，揾阿 Kim 傾啲嘢啫嘛。而家放工，想約你食飯啊。哎呀，唔得啊！我仲有啲手尾要跟，冇咁快可以走啊。係啊。哎呀，我仲約咗你去餐廳等添。咁啊，唉，最多拎翻啲嘢屋企做啊。咁你等一等我攞手袋同埋外套。好啊。呢個環境咧燈係少啊，所以好暗啊。嗱，你拍嘅時候咧，打係 AV 掣，將個光圈放大佢，咁就得噶啦。但係我一陣間要去同學屋企開 party 啊，嗰度又室內又花園咁，都唔知點教，有冇理由下下打電話俾你問長問短咁麻煩？唔使緊張喎，慢慢嚟，咁仲簡單，教你一招。
打去屙肚掣，點樣都得，萬無一失啊！係喎，好醒啊你！唔知你兩父女嘅研究完嘅相機未咧嚇？睇下呢餐咧都可以變宵夜啦。媽咪等咗啦，食嘢先，食嘢。食嘢。誒死啦！遲到添，我唔食咯。你咁冇衣食㗎，咁你唔食邊個食你份餐啊？唔緊要啊，等我食埋佢。阿爸你真係好人啊！咁我行先啦，拜拜。小心啲啊，唔好咁夜翻，知唔知啊？知啦。拜拜。拜拜。你睇下，個女就嚟俾你縱壞晒啊！咁我少見阿女啊嘛，梗係想佢開心啲嘅啦。啊，今日心情好好喎，做咩？做嘢嗰度冇晒事啦？你講得好啱啊！我翻去反省過噶啦，我真係唔應該太過執着噶。咁既然而家申請調組又唔批啦，咁咪索性掂埋心水做好自己佢，繼續同阿 May Sir 合作。咁咪好咯！你咁多年朋友啊，因為意見唔合，連朋友都冇得做，咁就唔好啦，係咪？無論同邊個合作都好啦，我哋絕對唔會放棄我自己嘅理想。就好似上次單殺技案咁啦，因為我堅持，令到女死者可以沉冤得雪，仲要幫到佢嘅仔重新振作添。所以就算前面條路有幾咁難行都好，我一定要做一個有使命感嘅警察。見到你做得咁積極咧，我一定係開心。多謝。點啊？你最近同阿哲點啊？冇事啊嘛？自從上次鬧完交之後，到而家都未見過面。哦。呢兩日咧，成日電話打嚟，一係咧就冇來電顯示，一係一聽咧就即刻收線，都唔知係咪佢打嚟。搞成咁啊！你有冇嘗試過打返電話俾佢？好啦，一陣間要讓我問長問短，諗多咗就唔好啦。我諗係上次佢生意失敗之後，一路都放唔低，佢咁收埋自己啊！我想幫佢都幫唔到啦。做咩無端端落雨嘅？係喎，啊，我車有遮啊，等英過嚟啊，等我翻嚟。喂，吉吉。喂。喂。做乜嘢啊？明明係吉吉打嚟啦，唔出聲仲收埋線。哦，唔好理佢住啦，上車先。抹我頭先啦。唔該。濕成咁，不如咁啊，沖熱水涼先走啊，如果唔係好易攝親㗎。唔使噶啦，我坐陣就走噶啦。我仲要翻屋企咧，整宵夜俾爸媽食噶。咁好啊，我沖杯熱茶俾你。唔該。杯茶。我都好易攝親啦，不如咁啊，沖翻熱水涼先走啦，好唔好？都好啊，費事翻去惹病埋阿爸阿媽添。我拎我啲衫俾你，飲杯茶先。唔該。
未走。阿芝，喂，尋晚打俾我，做咩唔出聲啊？你呢排做咩啫？揾親又唔見人，電話又唔開，你知唔知我幾擔心你啊？係咩？尋晚你去邊度嚟？放工咪食飯咯。一個人。唔係，仲有朗朗同阿星。食完飯去邊度嚟？食完飯之後，天咁啱落雨，咁先唔車我翻屋企咧？幾好啊！幾開心啊！你想講乜嘢啊？我想講咩，你會唔知咩？尋晚朗朗根本就冇同你哋喺埋一齊。朗朗走先，因為佢朋友開生日 party。你做咩咁會審翻咁審我啊？你仲講大話嘅？你以為我咩都唔知咩？我乜嘢都見到晒。食完飯，東 Sir 送我哋翻嚟，仲喺呢度過夜啊嘛！咩過夜啊？你講乜嘢啊？你跟蹤我哋？我冇心㗎。咁啱我喺街度見到你哋，順便想睇下你哋搞咩啫。估唔到你好過分啊！我過分。咁你背住我同我前夫舊情復熾又唔過分？你有冇理過我感受㗎？我咁關心你，原來你根本都冇信任過我。OK。咁你哋有冇做過先？我唔需要同你解釋，總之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啊！咁即係有冇做過？早晨啊！早晨。君，早晨。咁早嘅？啊，係啊，俾翻你。唔該晒，真係大頭蝦。琴晚留咗響你度添，你知啦，冇部電話做嘢好唔方便噶嘛。咁下你小心啲啦。一君啊，你面色好難睇喎。我頭先樓下咧見阿哲佢嬲爆爆走咗喎，你哋唔係發生咩事係嘛？我都唔知你搞咩嘅，原來尋晚佢跟蹤我哋啊！跟住頭先人嚟同我講話，我哋兩個有嘢喎。冇見佢一排啫，佢變咗另一個人咁樣，真係蠻不講理啊！你唔好怪佢啦，佢喺事業上邊受咁大嘅打擊，咁一個人唔開心啊，難免會胡思亂想噶啦。呢層我明，但係佢唔可以因為唔開心啊，就可以亂咁講説話嚟傷害人噶嘛。好似你咁啊，你做嘢都遇到唔開心啦，係咪？你都可以捱得過咯。點解佢唔可以積極啲面對，去渡過呢次嘅難關啫？君啊，唔好擔心咁多啦，做嘢緊要。我會㗎。咁我返工先啦，拜拜。拜拜。你估嗰個前周子倫知道自己個老公咁爛滾會點啊嗱？有乜點啫？
個個闊太都例牌唔認㗎啦，閂埋到房門啊，有冇打交就唔知啦。不過啊，第二日啊，咪照樣啊，拎住個10幾萬嘅限量版手袋喺度晒幸福。切，呢啲咁嘅幸福我先至唔要啊！謙姐，點啊？有冇咩動靜啊？錢永財未翻屋企，佢老婆一直喺屋企未出過街。俾我睇下偷拍咗個相啊！呢個錢永財平時講到自己幾錫個老婆，今次仲唔斷正？咩 Sir 以前女朋友搞成咁，老婆出去偷食，謙姐你嘅心涼啦。嚇！我似公報私仇嘅人咩？公事還公事，分得好清楚嘅。講咁多嘢做嘢啦。嚇，做點啊？醒啲啦，好唔好？梗係第一時間睇下前睇有咩想發表啦。呢個分分鐘係頭條對白嚟㗎。將啲相傳入我手機，我 send 俾前太睇。喂，請問係咪前周子倫女士？我係，你邊個？我係爆周刊編輯編區。我相信前太你應該收到咗我啱啱 send 俾你嘅相嘅，啲相係我哋頭先爆周刊2個鐘頭前喺酒店嗰度偷拍到嘅。就係你哋 send 啲相過嚟俾我係嘛？咩想點啊？冇，我諗我哋爆周刊嘅讀者都好有興趣知道，身為富豪太太知道個老公去偷食會有啲咩回應咯。我冇嘢想講，唔好再打俾我。諗住俾個機會你講，你唔講，我幫你講。喂，錢永財翻嚟啦！仲有午夜場，阿文準備。Camera ready。謙姐，佢哋出嚟啊！喂，咁咪散場咯。差唔多啦，你真係想搞出人命咩？喂，早晨。警察叔叔，係咪叫咗早餐外賣啊 ？Thank you 喎，靚女。哇，白粥油炸鬼正。你食咗未啊？我食咗啦，唔使理我，仲要講埋份稿啊。哇，你捱咗成晚通宵噶咯喎。有咩大新聞啊？睇過。你出街唔睇得個噃。唉，有咩新聞咁巴閉啊？咪又有錢佬包二奶嗰頂嘢係嘛？阿 Sir 果然係阿 Sir 喎，咁都俾你估到。不過仲未決定得唔得。唔似你阿 Kim 姐嘅作風喎。費事你尷尬啫，嗰個人有頭有面，你都識嘅。你講阿 Rose 啊？點解你咁快答到我㗎？有頭有面嘅人，我識得幾個啊？你根本仲係掛住佢。What？如果唔係啊，點解隔咗咁多年，你諗都唔使諗就噏到佢個名啊？我有諗過㗎，你睇唔到咋？佢老公包二奶咩？邊個啊？早排傳嗰個。你唔使岔開話題啦，你答翻我先。你係咪仲掛住佢啊？你一日掛住佢幾多次？唉，救命啊！我冇啊！你放過我啦！我肯定我話俾你知啊！你唔俾個滿意答案我咧，你唔使自行出呢個門口。喂，我件衫巢晒，你啱啱碰。我唔理你啊！你答我一日仲掛住佢幾多次？我真係冇咧。你有啊？電話，晨早流嗰啲電話係差館打嚟嘅，我聽咗先啦嚇。喂，係咩話 ？OK， 我即刻翻嚟。Rose 屋企發生兇殺案，佢老公死咗。咩事？我上一陣，你可唔可以講下？咩事？咩事？咩事？前太咧？佢話唔舒服，阿 Jai 陪咗佢去食藥。錢永財點死㗎？只係浸死啩？浸死？就喺呢個按摩池嗰度。啲水點解紅色㗎？頭先我問過鑑證啊，紅色嗰啲咧可能係顏料嚟，不過實質係乜要化驗過先知。死者係咪浸死㗎？暫時唔可以確定，要翻去進行解剖截肢。初步估計佢嘅死亡時間大約係6個鐘頭前。有冇 check 過閉路電視 ？check 過啦，不過個保安系統咧俾人故意破壞咗，所以咩都拍唔到。間屋除咗錢生錢太之外，仲有冇其他人？頭先我問過錢太啊，佢話佢哋個工人放假，聽日先翻，所以案發嘅時候應該係得佢兩公婆喺度。
阿 Rose， 有冇嘢啊嘛？尋晚仲好地地嘅佢，點知今朝佢就咁。坐低先，慢慢講。成件事究竟點㗎？我老公佢每晚放工都會翻嚟同我食晚飯，但係尋晚佢有應酬，個工人放假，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即係錢生琴晚好夜先翻。差唔多2點幾。我翻嚟我仲教水俾佢沖涼，然後我哋就一齊上床瞓覺。跟住咧？到今朝8點幾，我瞓醒咗，唔見咗佢，我咪揾佢咯。點知嚟到呢一度，我見到佢喺個按摩池度，成個人瞓咗入邊。當時佢仲有冇知覺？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啊！我見到佢咁，我已經發晒毛，然後我就抱佢喺個地下度，我見佢喐都唔喐，跟住我就報警。點解缸水係紅色㗎？我唔知啊。你有冇發覺琴晚有人入咗屋啊？我唔見。嗱，你先生琴晚好夜先至翻到嚟之後，你覺得佢有咩唔妥？譬如話有冇聽到啲恐嚇電話，或者一啲神秘嘅電話？冇啊，冇啊！我老公每一晚都要飲杯熱牛奶先至瞓嘅。尋日工人唔喺度，係我親手煲俾佢飲嘅。飲完我哋仲傾一輪偈，點知今朝佢就搞成咁。你講大話！我尋晚一直喺出邊及住你間屋，你老公同個 model 開完房之後，我專登 send 咗個偷食嗰啲相俾你睇，跟住你同佢嘈大交，你一定係嬲佢，所以殺咗佢。逐段逐段舊情似是遺憾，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如同陌生也不驚震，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逐段逐段舊情已是無憾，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才珍惜你的所愛，我的離開也